個地方咁奇怪嘅，見唔見到嗰個遠處有隻動物啊？哇，好得意喎，星星嚟嘅喎，咁樣加個頭髮會唔會有咩效果咧？好似冇效果喎。What the hell？What the hell？總之咁多年咧，我覺得係時候要同大家坦白下。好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想對唔住大家。我今日翻咗地球咧，其實我係要同大家講翻句嘢。本體其實一直都係星星，其實唔係頭上嗰粒星星，而係真係一隻星星嗰隻星星。所以我決定之後咧，今後咧我都用呢個形象開台。所以我決定要為大家獻唱一曲，其實今日係歌會嚟嘅。我哋而家要唱嘅係咩啊？留白，等等啊，我將嚟留白啊！Y 車點樣留白？咕咕嘎嘎，咕咕嘎，咕咕咕咕嘎，咕咕咕咕咕咕嘎，咕咕咕咕嘎，咕咕咕咕咕嘎。中之聲冇錯。你有冇諗過我想成為一個正常嘅 live to direct 㗎？我覺得你自己做爛咗個頭腦，唔關我哋事。